整個歷程啦嚇，教會建立嘅歷程。2000年係一年好重要嘅一年嚟嘅。時間雖然只有一年，但係我哋咧真係好似上高山落低谷，經歷好多，無論身體上即遭遇死亡邊緣，車禍啦，即係應該係冇命嘅車禍嚟嘅。高速公路上邊咧，成架車係失控，咁到天使咁樣，好似喺嗰度將部車咧就路嘅嗰個 block 咧就卡住停咗。我哋3個人喺車裏邊咧係毫髮無損。你話呢個，我哋真係覺得係超神蹟。咁呢件事咧，仲要係我嗰年咧身體咧係流血，成年當中咧發生嘅死亡嘅經歷啦。但係靈界裏邊嘅，除咗爭戰咧，啟示咧亦都係多，特別多。係啊，佢無論去香港經歷聖靈充滿，即係喺嗰一年當中感覺到自己咧，即係滿身罪污，新造。然之後咧，神咧要充滿佢，佢叫聖靈我係一個罪人我唔配。咁呢一個咧，我睇住㗎，佢成個人咧冇晒力咁樣咧，趴晒地下。喺嗰一年經歷呢個之前咧，佢經歷有30幾個邪靈咧喺佢身上咧，喺服侍當中被趕出去。哇，都係相當震撼啊！你諗下，我同佢一齊咁多年，哇，原來呢個人身上咁多鬼嘅，服侍佢係幾個鐘頭，然之後佢嗰個彰顯亦都係大嘅，即係一個人好想服侍神，原來咧仇敵喺佢身上嘅轄制咧同捆綁咧都係好大嘅，壓制好大，壓制好大，係啊，係啦。咁而且2000年又經歷咗天地之約啊！臨走之前，哇！真係嗰個曙光嗰隻鷹同神嘅立約，咁一路到今日啦。我記得還有什麼地獄的景象都給牧師都係喺 Colorado Spring， 對，都是那一年，都係嗰一年，異象睇2次。其實呢個我都好見證到咧，就係之前牧師被聖靈充滿喺嗰陣時牧會咧，其實好多重擔，好多嘅即係不如意啦。無奈啊！佢嗰個成日好似被壓制，但係當我再見翻聖靈充滿，被好似放光咁嘅。係啊，咁我同你哋去咗參加特會。哇！淨睇到哇，當時咧嗰個感覺又係2000年。係啦，哇！好似牧師即係成光圍住佢。嗰陣時好多牧師跟住佢一齊去做醫治釋放啊咁樣。哇！真係好彩我識阿張牧師啊，如果唔可以靠近佢啊。咁即係發覺即係成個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即係嗰個滿有信心。滿有權柄，即係真係睇到佢服侍嗰啲牧者咧，啲哇即刻彰顯我話，以前好似未見過，即係個感覺咧，個同在同埋嗰個能力咧，就喺靠住聖靈去服侍。係啊，你諗下佢嗰陣時喺牧會喺 Vancouver， 其實佢係想做一個模範教會啊嘛，咁變咗係用己力咯。但係咧，其實得嚟嘅咧係好多嘅受傷。其實好多冤屈，經歷好多傷害，亦都即係望翻轉頭，我覺得好似係神叫我哋經歷，好似摩西嗰40年曠野嘅時期，即係生命要經過熬練啊！我覺得10年喺溫哥華咧，真係練習嗰個生命，同埋吃書卷啦、禱告啦。等候啦，神係靈女嘅裝備。2000年咧喺美國喺愛修園當中咧，我哋就要去 Colorado Spring 啊，咁仲有我常常跟陳牧師去唔同嘅教會服侍啊，咁去睇好多教會。咁冇嘢嘅時候，我哋自己2個人咧又去揾一啲教會去睇去參觀，譬如去參加即係。一啲 Church on the Way 啊、Calvary Church 啊、John Wimber 即係嗰啲嘅葡萄園教會啊，即係呢一啲我哋都去睇啊。開闊嗰個仲有磐石教會啊，我哋個我哋都去睇嘅，就去研究去認識佢哋
點樣去敬拜，點樣做，咁我哋都係睇好多嘢。咁我覺得嗰一年咧係招式嘅裝備嚟嘅，即係有內功啦，再有恩賜。哇！嗰陣時佢哋2000年咧一上到嚟溫哥華咧，係同之前認識嘅張牧師係完全兩個人嚟嘅，係啊。阿丁都會這樣說。係啊，佢上到嚟雖然即係舊教會係封殺佢啦，唔會俾佢講啦，但係喺佢跟住帶領好多嘅聚會咧，就睇到嗰個聖靈嘅能力從佢身上出嚟。咁我哋哇真係，所以點解我哋認識張牧師？聖靈有聖靈同冇聖靈，差好遠，同埋嗰個信心咯，好明顯嗰個嘅信心係真係喺佢入邊睇得到。係啊，加上師母幫阿牧師呢條新髮型，從此之後就發光啦。真係㗎，真係嗰個感覺好唔同啊！而且好像是不是車禍之後牧師就改名字？係嗰一年改嘅，嗰年改。同埋佢講見證，也得自由。係啊，以前髮型也，以前冇呢個機會聽佢呢啲生命上嘅見證。未聽過啊，真係。係啊，唔好話你未聽過，我都未聽過。因為嗰陣時我記得咧，佢翻嚟講一次見證，就係講佢被邪靈壓嘅手淫啊。之後哇，好大迴響啊！我哋嗰啲嘅跟住就執事咪執事就走咯，走同我講，呢啲唔應該喺台上講嘅喎啲嘢。我心諗點解唔可以啊？好愛無能及突破。但係嗰陣時啲執事仲係傳統嚟。咁你有冇手淫啊？即係自己有冇自己知啊？不過就有好渴望，即係聽完之後好渴望自己都能夠突破呢啲捆綁。所以呢個當時我淨感覺哇！呢好似另外一個人講到好有即係觸動到裏邊啊，搞動啊，令到我。佢哋又為我哋按手聖靈充滿啦。係啊，所以即係呢個就係令到我哋好。我估呢個真係點解佢哋會咁樣跟隨咁毅然啊，將所有嘅嘢放低，願意嚟香港啊！如果唔係啊，哇，其實佢哋好 secure 㗎，好安舒安舒的日子，還在弄聖誕樹啊！點樣會可以放低咧？其實係唔可能嘅事啦。咁呢個2000年我自己即係我同佢成日都會諗翻呢一年嘅係我哋從喺壓制當中到嗰一年咧得自由得釋放。神真係讓你哋從深淵入邊係啊，撞到頭破血流，差唔多想放棄，不如唔好再誤會啦。然後神叫我哋咧放低，就係休息並且更新。呢個更新我覺得好重要。更新真的，佢嘅更新，我嘅更新。我從一個喺 Vancouver 我根本同佢講，我唔想做呢個師母㗎，我都係出去做份工嚇，我唔想被約束嚇，好似咧一份糧請兩個人，係咁我自己都係可以出去做工㗎嘛，所以我咧就一方面做工，變咗我服侍咧就係 part time。同埋變咗我咧係自由身咁樣嗱，但係雖然話自由，其實你話裏邊滿唔滿足咧？唔滿足嘅嚇。咁我覺得呢個亦都係我生命嘅一個扭轉嚟嘅，即係嚟到2000年之後，我就同佢講，我返香港我就唔再出去做工㗎啦，我要全心全意咧做師母、做媽媽嚇。咁我覺得呢25年的的確確。即係做媽媽，越做越開心，同埋越做越滿足。2000年就係有一個預言，話你下年要生一個 BB。係啦，嗱，其實又係好得意嘅。我喺愛修園咧，你哋咪好犀利噶嘛，個個都説預言啊、醫治啊。其實我都係旁觀者嚟嘅。我覺得呢啲都好似唔係神良俾我嗰一份。咁但係真係神咧，卻係多次藉住先知咧，同我發預言咧，就話多子嘅樂母，多子嘅樂母係你嘅呼召。咁其實多子樂母不知道點做，係啊，幹嘛？生仔咯，是啥東西？係啊，真係自己又肉身又生唔出。對，係啦，其實係都幾失落嘅，即係唔知係要服侍自己嘅
崗位啊，自己能夠可以服侍啲咩地方咧，其實唔知嘅。但係我哋咧兩個人咧，卻係咧喺嗰一年，亦都係一齊決定。喂，我哋去過一間教會啊，喺 Colorado Spring 嗰度嘅 message 好 inspire 我哋，要做一間 life giving church。我哋一齊話，我哋翻香港，係啊，我哋開始嘅教會要係 life giving 嘅一個教會。我哋第日咧啲童工嚟咧，我哋要當佢哋係仔女，同我哋係有關係嘅。甚至佢哋咧有乜嘢嘅需要，生命都行唔到落去嘅時候，佢哋嘅仔女我哋嚟承擔。我哋係講到呢啲位。即係我覺得神聽到啊，咁而我點樣做媽媽咧，就係因為有呢樣嘢啦。Life giving， 原來做一個多子樂母、母親、女人就係咩啊？終生之母。同埋見到孩子們興起咧，好開心。其實 life giving 咪就係生命樹。係。因為溫哥華經歷好多。以至今日我哋建立嘅教會咧係有根基嘅，係有真理嘅根基嘅。所以今日咧再望翻轉頭咧，嗰10年喺溫哥華咧，其實係寶貝嘅，係我哋要珍惜。今年我哋進入 Deep and Wide，對，其實 Deep and Wide， 我覺得2000年嗰一年應該係最大嘅一個打破。嚇，本嚟真係框住密封嘅，你諗下我哋兩個人。喺溫哥華 Coquitlam 呢個小地方，我哋嗰一年先至話：哎呀，你睇下我哋今年點解周圍去嘅，又見到呢啲，又係睇到嗰啲，又學呢啲，又學嗰啲。我哋真係好似咧呢個叫做鄉下。你話個 Bugs Life 喺個小泥潭冇錯啦，我哋睇過呢套 Bugs Life。就係講呢一隻嘅小螞蟻啊！套戲都係個有個氹。成套戲就係講最後咧個鏡頭一 zoom，其實係喺個小泥氹，小泥氹就喺旁邊有個棵樹嘅樹嚟一個氹仔咁。原來我哋離開我睇到咗個泥後尾個溫氹，哥華係咁嘅咁。係海闊天空。所以嗰一年咧，由個小泥氹咧就去到海闊天空。係啊，哇！再望翻。即係自己咁狹窄，自己以前眼光短淺，自己以前真係以為自己可以為神做乜嘢，其實乜嘢都唔能。那個時候神就跟我說：你放下溫哥華，我把全世界給你。對，真的是這個感覺。